一星期已過，又到了離地新聞的時間了。大家好，我是 Titus， 我是 Chris。 首先在頭五至十分鐘我們有些讀信的時間。上個禮拜有封信是去你那處，好像跟你的言論有些關係的。這個是私信來的，那就上個禮拜因為是六四的三十一周年，始終我覺得對海內外的華裔，我不要說中國人，華裔的朋友都應該留意的。咁尤其是呢幾年中美關係啊、台海啊、一帶一路啊、中港關係啊諸如此類，咁大家令到大家覺得呢個六四已經唔係中共嘅內政嚟啦。咁擺喺今日呢個世界呢個咁變幻莫測嘅局勢裏邊，我哋應該點樣睇咧？俾我哋一個點樣嘅啟示咧？咁我上次咧節目臨完結之前咧，我就提出過一個論點。呢個論點咧就唔係我自己發明嘅，係越嚟越多人講嘅，就係話如果即係用我自己嘅解讀啦，就係話喺古往今來有冇試過一個地方一個政權嘅存在，係令到周邊所有嘅國家，唔好話所有啦，好多國家都覺得係有一個好潛在嘅威脅。依、這個威脅並不是話同你做生意我會蝕俾你嘅喎，或者你啲人個個讀書咁叻咁啊唔得嘅喎，你會超曬前個。我唔係講呢啲，而係話即係全方位嘅俾人哋爬曬頭啊，或者係軍事上都覺得唔安全啊咁樣。咁啊，好坦白話一個問題冇答案嘅。有啲朋友就可能會覺得你擔心得太多啦，又或者中國崛起唔好咩？大家都係中國人啊乜啊乜啊。咁但係似乎我哋要諗嘅咧就係話，一個國家嘅崛起對於依個地球嘅，我應該容許我用一個英文詞就係 sustainability， 究竟係好事定唔好事咧？咁我有一位我都幾尊重嘅長輩，佢就私底下我哋都討論過依一樣嘢。咁咧佢本身係一個都幾虔誠嘅天主教徒，佢係用少少神學同埋少少 philosophical 嘅角度去睇依一樣嘢嘅。咁佢就咁講：呢種黃禍嘅論點並不新穎，群起而攻之是可以的。消滅它不是天主的意思，因為從基督信仰角度來看，中共的存在是有天主的默許的，所以修和我可以這樣理解成為和解是基督教徒的取態。怎樣做呢？天主會玩弄當權者，聖經有很多例子令到他們的政策呢冥冥中完成天主的大計。其實好簡單，白靈子咧，其實就好多 philosophical 意義喺裏邊。依樣嘢已經係完全超越咗所謂嘅新舊嘅聖經啊，或者所謂一般嘅神學嘅觀點，甚至有少少東方嘅哲學都有喺度嘅。即係甚至有陣時都會覺得點解個世界咁多障礙會發生啊？咁天主嘅慈愛嘅慈悲，咁佢咁公平，應該俾啲唔好嘢發生嘅喎。咁其實所有唔好嘅發生咧，是天主默許，一定有佢原因。咁佢依度我依位長輩都提過，約伯書一章十二節，以賽亞書十章五至十節，咁都有差唔多嘅 reference。咁呢兩個當然都係舊約啦。咁佢話和解係基督徒嘅取態，這個就出自哥林多後書五章十六至廿一節。咁但係即係咁我諗你有幾樣嘢可以講嘅。第一，係咪下下都可以和解咧？咁即係 in an ideal world， 梗係握握手做個好朋友啦。咁但係有陣時和解唔到，就真係冇辦法要武力解決嘅喎。正如習近平主席都講得好清楚，不排除武力攻台嚟解決台海問題。咁既然人哋都響曬朵咯，咁就咁咧就係講到呢樣嘢咧，我覺得最過癮咧就係最後嗰句：天主會玩弄當權者，而聖經亦係好多例子，令到佢哋嘅政策咧冥冥中完成天主嘅大計。咁啊，即係我當然唔係一個，我當然冇我呢位長輩咁嘅學問啦。我唯一諗到嘅咧就係廣東人一句説話咧，就係聰明反被聰明誤。OK， 我反而對呢位朋友嘅回應相當保留。首先第一樣嘢，若果你話修和係基督徒嘅取態，你同惡人修和、修正和好。咁其實你係咪企響惡人嗰邊咧？例如我哋中國喺中國嘅基督教會有好多被中共堅決去拆十字架。若果係一個修和嘅行為嘅話，係咪應該任中共嘅官員去拆嗰啲十字架咧？拆咗咪同中共修和咯？係咪啊？其實你講到呢一樣修和咧，容許我用另一個字咧，就 appeasement。咁有幾歷史上有幾波？更加係啦 ，appeasement 即係直頭，我感覺就係話
為咗係啦，就係、是、嗰種妥協，即係你為咗嗱，你同民主國家、民主國家一啲唔同嘅黨派之間嘅妥協冇問題，因為點解？大家都為個國家好，不過我同你唔同政見啫。同埋係會令輪流上落莊嘅，即使你上落莊咧，我都可以牽制你。係啦，但係喺一個邪惡政權入面，你上一場咧，你係會對我封艇。係啦，冇錯啦，封我艇。即係你換句話嚟講，但以你喺佢嘅喺佢侍奉外國國王嘅行為入面，又唔見得佢成日會同嗰啲外國國王修和喎，係咪啊？即係如果佢係同外國國王修和嘅話，咁佢咪個皇帝話我掟你落獅子坑，咁咪掟你落獅子坑咯。咁我同你修和啊嘛，我自己行落去好冇？其實講到呢度咧，同六四都有啲關係嘅，就係、是、六四前後。咁六四之前咧，就係、是、中英為咗香港嘅前途問題談判啦。咁當時以英國嘅外交系統當中，亦都有好多即係synologists 或者所謂嘅對話。嘅專家或者所謂嘅中國通咧，佢哋嘅取態就同八九年之後咧，彭定康上場嗰個政府咧係有一個都幾大嘅分歧。咁啊直到今日我哋睇蓬佩奧最近嘅談話，就真係拳拳到肉，十分之應棍啦。咁亦都我唔可以話憤青啦，佢都好對西方社會好多國家都有所告戒，就係、是、你唔可以同一個政權妥協嘅喎。咁啊第一即係。正外依個 reference 咧就係《哥林多後書》啦，咁但係亦都聖經另一度亦都有講，不要給魔鬼留餘地。咁我諗其實喺某程度上，我覺得嗱，Pompeo 都係一個好虔誠嘅基督徒，我相信嚇。如果佢係根據呢位朋友所講嘅呢個聖經嘅教訓嘅話，佢應該同中國和好，係咪咁話？但係佢冇咁做喎。咁佢其實係咪違背緊聖經嘅教訓咧？我想學某位前特首兼政協所和好與和好、開拖與不開拖之間有很多空間的。咁呢啲空間你企喺邊一個位？呢個係一個都幾 philosophical 嘅。即係南美嘅解放神學都係一個同政府對抗、絕對唔收和嘅呢樣嘢嘅一種嘅神學。就係當有暴政出嚟嘅時候。基督徒是要有一個的立場走出來，而不是有你繼續去實施你的獨裁政權，而如果修和是面對獨裁政權的一種方式的話，對不起，我不能夠認同，Actually, 但是事實上就是梵蒂岡的而且確是跟中共建立了邦交關係的。咁跟住梵蒂岡跟住點或者睇下神點樣睇咯，或者天主會玩弄梵蒂岡咧，或者我哋會睇下即係未來呢段日子天主教喺中華人民共和國地區裏邊嘅發展會點咧？又或者甚至我可以好大膽講，冇咗教會屬轄下嘅辦學組織啊、社會機構組織，就冇今日嘅香港。你睇下香港好多。好的辦學組織、學校啊，或者醫院啊，都跟教會離不開關係。咁呢個位，大家中華人民共和國就唔承認宗教自由，亦都對於個國內好多天主教、基督教係有所迫害。咁但係睇下深圳河以南嘅香港，咁即係現相對地和平嘅現狀可以頂得幾耐咧？咁就大家不妨可以留意一下啦。而家有國安法啦，成啦咁樣啦。係啦，咁啊講咗讀完信啦，咁我哋咧就進入咧今日嘅主題啦。咁啊今日嘅主題咧，我哋由澳洲開始嘅噃。咁樣咧就喺星期六嘅時候咧，中國咧就對澳洲咧就發布呢一個旅遊嘅預警嚇，應該唔係正式嘅警示嚟嘅。咁但係咧就大家都好緊張啦。咁啊星期一嘅時候咧，中國外交部發言人咧華春瑩講咗以下呢段説話噃。我唔知我應該點樣學佢個通啦。你唔使學佢照讀。我覺得佢幾位發言人咧都各有斤兩嘅，我心底裏邊好佩服佢哋。嗱，譬如一啲澳洲嘅政客同媒體將新冠病毒稱為中國病毒，惡毒刪改中國國旗、國徽圖案，好多在澳華人嘅華僑遭受到言語侮辱，甚至圍攻傷害。咁跟住咧，路透社記者咧就問咗咧一個問題，就話澳中關係緊張係源於咧澳洲呼籲對武漢病毒源頭徹查，引發兩國關係緊張嘅。澳洲嘅貿易部長更指咧就曾經試圖同中國接觸，但係不得要領。華春瑩咁回應。
中澳雙方在北京和堪培拉的外交渠道、外交溝通渠道是順暢的。關於中澳關係，我們已多次表明，一個健康穩定的中澳關係符合兩國共同利益，但這需要雙方的共同努力。中國現時呢，除了旅遊警示之外呢，還有對這個澳洲大麥是加徵入口關税的，也都禁止了澳洲有牛肉入口的。這樣其實呢，我們大家都知道其實澳洲和中國之間的爭拗的而且確是和要澳洲呼籲要徹查這個武漢肺炎的源起呢是很有關係的。今天的新聞呢，其實也都留意到呢，就是說呢，根據這個衛星圖片顯示呢，就其實呢武漢肺炎極有可能呢九月已經嚟了一波了，武漢不過一直呢都沒有傳出任何的消息，即是去到11、12月開始，或者11月啦，爆到出全球之後呢，中國才叫做開始說封城，其實已經是一個很嚴重的一個行為。因此 我認為中國真的欠全球一個解釋的，的而且不要說道歉那麼嚴重，至少都有一個解釋。是啦，即你需要告訴人為什麼搞了這麼久，去到武漢肺炎真的爆到全球都是了，中國你才說要封城啊 ，something like that。你是做戲俾人睇啊，抑或實際上你真係控制唔到咧？即係其實係一個，其實我覺得澳洲嘅呢一個嘅呼籲啊，其實係好 make sense 嘅。其實依個咧，老實實都唔係由澳洲帶起嘅啦。咁其實即係我都知道彭定康咁又都有帶起，即係唔知幾百個聯署咁，即係類似嘅要求，其實就唔係淨係一個國家，或者唔係所謂嘅美國一啲反中亂港啊、咩外國勢力啊、顛覆啊乜乜物啊，佢哋帶起嘅係啲好即係對我嚟講係啲好，我唔可以咁講，阿媽係女人啦，係十分之合理嘅要求咯，可以咁講。是啦，其實呢上個禮拜呢仲有一個嘅發展呢，就係、是、有8個國家嘅國會議員呢係共同成立咗一個嘅組織，那個組織呢就叫做呢係對華政策跨國議會聯盟。咁就呢啲嘅會員，呢啲嘅成員呢都係嚟自歐美啦、日本啦、加拿大啦、澳洲嘅國會議員嚟嘅。咁加拿大呢就各派自由黨同保守黨，即係兩個最大嘅黨就各派一個咁樣。咁聲明呢其實幾表明到全球西方國家30年嚟對中國立場同埋態度嘅轉變㗎嘛。我哋曾經對中國崛起嘅美好想像，而家已經幻滅曬啦。我哋曾經以為中國會逐漸變得開放開明，但就冇實現到。而實際上，今日中國對內專權獨裁，對外更加係野心勃勃、伸延爪牙。即係其實咧，外國對中國咧，其實俾咗機會嘅。嗰個機會係1989、1964之後，外國俾咗中國一個機會，佢哋相信。如果中國能夠開放市場，能夠容許中國可以在國際市場平等和全球國家貿易，在中國經濟隨意發展的時候，中國那個政治那個改革也會隨之實現。最近我看了一條片，一個台灣的 blog 的 vlogger 就出的，他解釋得非常清楚是什麼呢，就是為什麼中國不能夠出到民主，但西方會出到民主呢？因為西方民主的源起就是希臘。希臘是一個土地貧瘠，山多土地少，自然資源不足夠的一個地方。所以呢希臘人是需要，再加上希臘因為個地形隔涉的緣故，你沒有可能一個統一的國大一統國家在樹的。實際上它是城邦 base 的，這裡有一個城，那裡有一個城，這裡有一個城，中間的山隔著曬。那些城邦自己本身是自治的，於是呢因為那些商人之間需要保護自己的權益，那就要有合約了。
咁短則就係我同你之間兩個商人之間嘅合約啦，大則就係話你個國家本身都有一個嘅合約，我哋叫做法治，係俾佢啊，俾所有人能夠有一個公平嘅 platform 去貿易。咁而呢個公平嘅 platform 就係我有權益，你有權益，我哋就喺個議會度講清楚佢，確保有一個大家雙方都有利嘅合約或者一個嘅法例可以保障大家嘅權益。因此領袖永遠都係呢班人選出嚟。呢班人其實大家都自私嘅，老實講句，但係你自私我自私，大家互相討論嘅情況之下，嗰個合約就出咗嚟。有一個平衡啦。係啦，一個平衡。呢個就係點解希臘會成立到民主。但是在中國呢，因為隔住曬周邊全部是危險的地方，有沙漠啦，有高原啦，有喜馬拉雅山啦，有東海，有太平洋啦，但中間有一個很闊廣的土地，隔住兩條很靚的河，所以呢，但中國是以農立國的，最重要的就是所謂安土重建，安土重遷 ，sorry。讀得不是太好，即係你於是咧，最緊要穩定，係啊，係啦。咁既然嗰條河會有水浸，於是就要做水利工程。水利工程係好重大，唔能夠你或者我一個人做，一定成班人一齊做。成班人一齊做，就要有一個強而有力嘅領導者去領導我哋去治水。於是就有大禹，於是就跟住一大堆嘅皇帝。於是除非個皇帝真係威脅到我生存，否則基本上就係佢做乜咪由佢咯。於是就造就咗一個獨裁嘅政體，而因為中國周邊其他國家文化都相對落後，或者大家都認為以中國做正朔，中國嘅文化係最好嘅，嚇，即係東亞啦。OK， 咁所以咧，你會睇到中國就漸漸出現咗一個天朝大國嘅心態，嚇。这个天朝大国的心态呢，就到后来当英国法国这些西方民主国家走入来的时候，中国不懂应付了。因为中国的国情和外国这些国家的国情是完全不同的。但是外国已经造就了一个很成熟 的国际关系的一个 system。中国还要维持在他自己那个所谓天朝大国的心态里面。佢識得當正啲葡萄牙、英國啊、荷蘭啊嗰啲係嚟朝貢嘅，係啦。咁個心態就好大分別啦。係咯，但係英國、法國嗰啲，我淨係想要一個法治公平嘅一個環境，同你做一個嘅貿易。但係中國就係話，超我使你，我使要你啲嘢。於是中國其實一直以嚟都唔識外交。你見華春瑩的這些咁嘅言談咧，啊，成日都用陰謀論解釋，一些針對他的一啲嘅批評。針對你的批評就是反你。其實你看到就係話，中國就係話，一直到而家，佢都仍然未能夠融入到呢個國際系統入面。而中國其實隨住近呢幾年相對叫做強大了，即是2008年所謂 Come Out Party， 即是北京奧運，所謂強大了啦，跟住呢就會開始，跟住就開始呢就話，我需要將我自己的那套系統強加於全球。於是中國最需要的就是總之全球聽我話。所以中國對澳洲永遠都是，我們大家都要互相，都要大家都要向對方行前一步的，問題是行什麼的一步先。你要澳洲同你平等貿易啊，抑或你要澳洲就係話你行前一步跟住跪低。咁其實你睇翻阿華春瑩呢啲對答咧，即係佢點樣答對方嘅問題，佢其實根本就冇答嘅，所以咧都係話你居心唔好啊，你同我搞啲關係，我就同你傾啦。其實佢根本就冇心。佢其實同二百幾年前康熙對英國特使馬切爾尼一模一樣啫嘛。總之到最後無論英國的要求是什麼，總之你三跪九叩我就聽你說話。錯了，我不是聽你說話，是我會多加賞賜。是。其實呢，即是講到即是中國的所謂的外交呢，以前呢就有所謂的繁俗，就是說你來探我一次就當正是見長輩那樣，
你俾少少我咧，我就俾翻多多嘢你。啊，唔怪啦，翻屋企啦，你繼續做你嘅。其實中國到而家佢嘅外交思維啊，其實同200年前康熙面見馬刺嚟嘅時候係一啲分別都冇嘅、嗯。嗯，根本就咁。其實如果要我用一句好簡單嘅説話去解釋呢啲所謂嘅某個上上南斯嘅思維啊，又或者係中國同呢個全球其他國家，我唔係淨係講美國，唔係淨係講西方國家咧，嗰個心態咧就係話，其實講嚟講去，根本我哋以前中國封建嘅時代咁，呢個國家咁強大，先至係嗰套先至係最行得通嘅，翻返去嗰陣時就最好啦。係啦，其實呢個世界根本係唔應該所謂以美國為首，為西方文明做帶領嘅，應該跟我嗰套嘅。係啦 ，exactly。咁其實如果我用咁樣嘅解釋，依句我正話依個。ideology 咧就解釋曬所有嗰啲咩咩中國嘅所有外交行為啦，basically就係、是、甚至呢種外交行為咧，某個程度上喺我哋每日遇到嘅華裔嘅朋友身上，你都會見到啲思維嘅影子。即係佢講好多唔同嘅嘢啦，但係呢啲唔同嘅嘢咧，都係基於我正話講嗰個心底裏邊最深層嗰句説話。嗯，係啊，所以其實中國到而家都仍然唔能夠理解。現今的國際外交關係，所以中國 我放你的牛肉入口、嗯、我不再跟你的大麥抽稅、嗯、純粹是我給你的恩典。嗯，哇，真是多謝。是的，而這個而這件事在國際間不是這樣 work 的，大家都是平等活，即其實等於就是英國最初即鴉片戰爭之後逼中國要建立一個外交部，然後中國就成立了所謂總理總理各國事務衙門，是啊，但是這個總理各國事務衙門的名字就長，但裡面所有人都是兼職，沒有一個正職的外交部長，是沒有人負責外交的，他們只不過是執行上頭掟下來的任務，是啊，而誰去做決定呢，都是那個皇帝，都仍然是那個心態。我可以有少少修正，你說的呢啱咗一部分，係有陣時咧，就係話啲地方官員咧，同啲所謂嘅外國使節啊，或者做生意嗰啲，咁佢哋自己同人哋做生意，佢梗係有得落袋啦。咁有陣時有啲嘢山高皇帝遠，佢未必話俾皇帝聽，又或者皇帝有啲政令要執行，對佢嚟講，佢又唔知點落台。即係陽奉陰違，聽到都聽唔到，又或者外國使節要求嘅一啲嘢，話作為應承，但係整下整下就唔知兜咗去邊度。咁呢啲其實大家。看看清朝的歷史其實都發生了，所以中國的第一個外交部去到後尾，當有一個強人走出來，他能夠應付到所有外國人的時候，個總理各國事務衙門就沒落咯、嗯、變成了李鴻章負責的北洋衙門、嗯、因為李鴻章夠經驗嘛，於是慈禧太后就覺得我靠你得了，不用搞那麼多事了、嗯於是就總理各國事務衙門就掟埋一邊啦，咁就變成咗北洋主導，所有嘅外國使節啊，一啲外交政策啊，咁樣嚟嘅。咁即係換句話嚟講，中國其實喺外交上係一個人說了算。今日嗰個叫習近平，嚇。咁所以其實你唔能夠怪今日外國所有，例如呢一個國會聯盟。是會視中國為一個威脅，所以我不能夠說這個是黃禍，這個是中國到現在都還未能夠跟全球的外交思維接軌，這個才是一個更重要的。其實講來講去呢，我們都講過很多次，我自己都講過很多次，外交是內政的延伸，不論對中港關係、新疆、西藏、台灣當中都有一種氣氛咧，就係話以極左思維解讀一切嘅嘢。你哋喺我屋企嘅唔聽話，喺出邊嘅就大大細細想叫走嗰啲指責，我都係一支棍打落嚟噶啦。咁所以即係你話以前文革啊、清黨啊、國共內戰啊、乜啊乜啊，都係極左思維揾敵人。有啲敵人咧就喺出邊，有啲敵人咧就喺裏屋企裏邊，睇下佢幾時突個頭出嚟嘅啫。所以就我覺得依樣嘢就最能夠解釋，即係點解譬如話依家華春瑩啊、耿爽啊會有啲咁嘅面口。咁其實中國，耿爽已經調咗去聯合國啦。佢上個禮拜五係最後一次記者會。咁其實即係大家其實近代中國咧都其實都有出過好
出色的外交系統嘅，咁周恩來咁的而且確係堅上得排名的人。我不要計佢背後嗰個紅色集團啦，以外交手段嚟講，佢真係幾超卓嘅。佢冇辦法啦，周恩來其實佢係一個，佢仍然係勞性極重嘅人。嗯，當毛澤東決定要做任何嘢嘅時候，佢都仍然係會聽，仍然係會係會照樣執行。不過佢做得比以前或者以前嘅一啲外唔係全部一啲外交官係做得好嘅，係因為佢叫做見得比較多世面，佢知道咩叫外交啦。係啦，即係至少當毛澤東話俾佢知要做呢樣嘢嘅時候，佢會權衡輕重，做啲唔做啲。仲有喎、哦，但係佢仍然嗰、那個限制仍然係喺度，就係中國人自己本身嗰個老性仍然喺樹。所以其實即使去到今日，喺今日加拿大嘅華人嗰、那個那個討論政策嘅時候，仍然都好崇拜一啲嘅強人，雖然佢哋多少都明白咗呢度嘅一啲即係一啲民主嘅運作模式，但佢哋仍然覺得有啲人出嚟講嘢好似大聲少少，夠強硬嘅時候就覺得好正啊！呢、這個其實就係佢哋會迷信崇拜強人政治咯，係啦，所以佢哋會迷信 Donald Trump 嘅原因，佢哋可能有理冇理，總之 Donald Trump 就係、是即係 Donald Trump 你掂嘅，咁就掂㗎啦，咁我就信你㗎啦嚇。跟住其他人想指出 Donald Trump 入面一啲其實係可能好賴共嘅行為啊，我哋好耐以前一路都已經做過好多㗎啦，唔再多講。即係一啲賴共嘅行為嘅時候，佢就會覺得呢啲 bullshit 呢啲係 fake news。其實即係我哋臨節目差唔多上一次差唔多完之前咧，我都想講一樣嘢。我哋正話講到最終咧，就係、是、一啲現代人嘅人性嘅。劣根性啊，其實即係可以好公平咁講啦，呢啲唔係淨係華裔啊或者中國人先有嘅，其他族裔喺唔同嘅時候都會有啲用唔同嘅方式，即係依一種隱藏喺人心底裏邊嘅劣根性咧，會用唔同嘅方式嚟表達出嚟。咁當然啦，即係如果你話若果係嘅話，我就會用英文同佢哋講啦。但係我哋而家嘅節目廣東話啊嘛，即係我唔希望俾人哋覺得我哋成日都即係中國人鬧中國人啦，咁咩自己彈自己，我哋而家探討嘅係現代人嘅人性嘅一啲幽暗面，點樣對我哋依個世界大勢係有作出一個唔係幾好嘅影響，甚至係一啲潛在嘅對我哋會唔會有一啲即係正如某人所講，自己拎起石頭嚟揼自己只腳嘅。係啦，咁啊呢一節嘅時間差唔多啦，下一節咧我哋會去德國嘅，下一節同大家再傾過。